update 下呢個3D 打印位啊，入嚟啦，啲高台啦。咁咧呢度就係3D 打印嘅位啦。首先就3D 打印啦，咁個蓋咧拎出嚟啦，印完就擺喺上面啦。跟住咧呢度咧就印完嘢咧就可以直接移過去呢個罐嗰度做拆啊嗰啲工作，咁就無縫連接。跟住啲墊住咧紙學校公司拎嘅學校啊，下一個公司拎，下一個公司拎，啲樽入公司拎，啲樽咧跟住落嚟呢度啦。酒精啲水啦，順住嘅，跟住都酒精嚟嘅，呢個買嘅，即係而家呢個咧就可以啱好咧一嘢就拆落嚟，啱好擺入去嘅，洗啊！呢個就係曬燈啦。咁我就呢個無印良品買嘅，咁兩邊攝住咧，就啱好扣住條線啊，用住啊廢物利用。咁仲有一個勾嘅，咁啊睇下第日點樣用啦，擺喺呢度。咁咧呢度曬燈啦，跟住我用一個好熟口面咧，自己轉啊，太陽自己轉，唔使理佢，自己轉啊，幾好，電都唔使。咁呢個貼咗個攝石，貼咗個磁鐵嗰啲啊，呢個有磁鐵喺上面，係嗰啲模型噴油嗰啲有一紮咁樣嗰啲，擺一個咁樣攝住，一路轉，一路曬燈，哇幾好，啲幾土炮，廢物利用資源，循環再用冇嘥。呢度有磨嘢嘅，就唔好就手，應該第日會換位嘅。咁就呢度都係啲拆垃圾啊嗰啲嘢啦，嗰啲都係做好咗做咗嗰啲模型，儲存喺呢度多。咁咧就避開個陽光啦。咁大致上就係咁咯。啊，仲有呢個位咯，呢個上面咧，咁呢度上面咧就可以擺盞燈咧，由呢度射落嚟，得唔得咧？係咯，呢度擺盞燈咯，跟住呢度射落嚟呢個位咯，咁就好 perfect 啦。咁我坐喺嗰邊咧做 design 嘅時候咧，就可以望到呢度咯，冇嘢 block 佢啲視線，係嘛？跟住呢度就可以移落去，移落去同嗰個台平，應該可以移嘅。依家我未試過，試下先，試下。我壓到嘢咧，哇 perfect！ 咁咧就係一張好巨型嘅台啦，變成即係如果要整啲大件嘢嘅時候，就可以攬過呢度擺上去啦，喺度搞啦，係嘛？哇，幾多彈性 ！OK 就係咁，暫時咁咯。咁啊，呢度仲可以掛燈啦，掛嘢咯。都係資源再用咧。盞燈，本來呢一個 studio 嗰啲燈擺喺呢度，好就係咁。